啱啱有個客人咧就去我哋分店度試床褥，咁佢嚟緊屋企新裝修完啦，佢就要買幾張床褥咁樣。咁但係佢就話咧，佢條腰比較攰啊，所以佢就想揾一張軟硬適中嘅床褥，希望墊住條腰咧舒緩一下，瞓得好啲。咁我就介紹咗我哋咧幾隻款入面其中一隻8寸厚嗰隻款咧俾佢，因為嗰隻款咧比較軟硬適中。咁然後佢試完之後佢都好滿意，睇埋個價錢佢覺得性價比極高，佢就想決定落嚟。咁我就問佢：喂，先生，你有冇試埋其他公司唔同嘅床褥啊？佢話冇啊，我啱啱就試你呢張，我覺得幾舒服，然之後睇完個價錢，我覺得直頭買得啦咁樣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：先生，多謝你嘅信任啦，第一間試咧就即刻諗住幫襯我哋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你可以再試多2、3間比較一下，咁睇下邊一啲床褥啱你瞓，咁你再做個決定，可能會比較中肯少少。咁我哋今時今日做生意，其實最重要都係希望幫到個客。咁其實個客試完之後，佢試埋其他，最尾決定，如果係我哋嘅話，咁即係證明我哋嘅產品可以幫到佢。咁佢未來嘅日子都可以瞓得舒服，甚至乎佢會介紹更加多嘅朋友啦過嚟幫襯我哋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實質嚟講，抱住一個幫到個客嘅心去對待客人呢，我相信佢哋一定會覺得我哋係一間有誠意嘅公司。哪怕就算有時產品未必賣到俾佢哋，佢都會覺得我哋係好好嘅服務。咁我認為咁樣嘅話呢，喺同客戶之間嘅關係呢，就會越嚟越好啦，同埋佢哋亦都會瞓得舒服啦，真真正正幫到個客戶。希望呢，我哋公司係你貨比3家嘅其中一家。咁歡迎過嚟我哋嘅分店度試下我哋嘅床褥啦，多謝晒。